牧師、弟兄姊妹，主內平安。我哋好高興今天再一次響主日裏邊同你一齊敬拜，一齊分享神嘅話語。我哋先一齊禱告。全能慈愛包括神，我哋嚟面前，我哋多謝你，神係你係嗰位至美至善嘅神，你係嗰位滿有恩典憐憫嘅神。我哋要嚟到你殿中去敬拜你、仰望你。親愛主耶穌，我哋再一次多謝你，因為你響十字架上嘅救贖，讓我呢班蒙恩嘅罪人真可以響呢度可以敬拜神，可以得稱為神嘅兒女，可以享受你俾我哋嘅豐盛。我哋多謝你，你嘅恩典實在係無盡，你嘅恩典真係響我哋生命當中滴下脂油，讓我哋睇到你無時無刻嘅都要看顧保護着我哋。我哋多謝你，求你繼續幫助我哋響跟隨你嘅路上，真係願意嘅全心全意去信靠你，去倚靠你，全力以赴嘅去行你響我哋生命當中嗰個旨意，完成你俾我哋嘅託付。我哋多謝你，我哋禱告奉耶穌嘅名求，阿門。好，今天我哋要睇嘅係約翰福音6章35到59節。咁呢段經文係比較長啲嘅。其實如果你睇嘅話係仲可以長嘅，因為佢呢個係一個好長嘅篇幅。響約翰福音嘅第6章裏邊係講到耶穌係生命嘅糧。咁我哋講到糧啦，生命嘅糧，我哋好容易就會睇啲咩啊？啲小麥啊、豆啊、花啫、粟米啊，好多食嘅嘢係咪？正所謂民以食為天，其實我哋每一日都離不開食係咪啊？其實呢個都係好重要，你知道嘛？因為我哋呢個生命嘅需要，人嘅基本上嘅需要就係要飲食，而有食嘢，我哋生命先有體力，先可以繼續嘅去有力氣去做嘢係咪？所以食嘢係我哋唔單單係中國人即係民以食為天呢個傳統，好多嘅國家、好多嘅種族嘅人，其實都係離不開食係咪？任何嘅節日，任何嘅無論係喜慶啦，或者即使係嗰個嘅喪禮之後啦，好多嘢都係離唔開食嘢嘅喎。原來係一個真係一個需要。咁你知道耶穌講到食嘢，喺呢個約翰福音裏邊，你知道耶穌講好多嘅説話，好多嘅教導，但係耶穌嘅教導好貼地嘅喎，唔係我哋話好似高高在上，佢好貼地嘅，佢講嘅嘢咧都係我哋同我哋日常嘅需要係有關嘅。咁喺呢個約翰福音嘅第6章裏邊，佢講到耶穌係生命嘅糧，因為佢講得好清楚，我是生命嘅糧咁樣。咁你睇下呢個嘅一個嘅前因後果。如果你翻去再重新從嘅第6章第1節開始睇咧，你睇到耶穌記唔記得耶穌行一個好大嘅神蹟，大家都非常之清楚嘅，就係5餅2魚係咪？哇，好犀利！即係耶穌講完道之後，成到嗰度成嘅餵飽係5000人，但係唔計嗰啲婦女同埋嬰孩喎，即係可能有萬幾人坐喺度聽佢講道。如果耶穌喺度，佢唔係喺城市開佈道會，係鄉下嚟嘅喎。開完佈道會之後，萬幾人冇嘢食，點辦咧咁樣？所以呢個5餅2魚，即係有個小男孩係咪？佢有個5個餅2條魚仔，咁就餵飽嗰5000人，加埋所有嗰啲婦人小孩，可能超過1萬人。咁呢個好大嘅神蹟，當時嚟講係咪？咁之後神蹟呢個完咗之後，就另一個事件就發生，就係耶穌響海面行走嘅事件啦。咁呢個就係耶穌離海接下來呢個5餅2魚呢個嘅呢個就係故事嘅前因，即係響講到耶穌佢宣告佢係生命嘅糧嘅時候，之前就發生呢啲嘅事情。咁因為佢嘅宣告同佢之前發生呢啲5餅2魚係好有關係嘅，因為講到食，講到糧食。其實當時可能我哋今天覺得糧食唔係太過，即係好似我哋好似糧食好似我連飯都唔食喎，因為飯血糖高啊。可能我麵包都唔食，麵包血糖都高咁樣。即係我哋覺得好啦，我哋有嗰個選擇係咪？但係你知道當時喺耶穌嘅時代，糧食係好重要，呢個係佢哋個基本嘅需要。因為當時其實一日3餐飽足咧，已經好犀利嘅事情啦。已經即係你唔好講到其他話大魚大肉，一日3餐其實係每個人當時都係好重要嘅事情，因為好多人都喺個飢餓當中。其實今天喺今日嘅世代裏邊，當然我哋生活喺北美好豐富，但係如果去到好唔同嘅國家、第三國家或者落後嘅地區，其實一日3餐嘅溫飽都係佢哋每日好重要嘅事情。
佢曾經聽有個姊妹分享，佢話喺委內瑞拉，佢話喺嗰個嘅因為經濟嘅問題，你知道佢個其實好多人係食完早餐，食完一餐都唔知下一餐喺邊度。即係你話節日到啦咩聖誕節啊感恩節聖誕節，其實佢都唔知道食物係邊度嚟嘅，因為佢哋根本都係有上餐冇下餐，所以好多時候其實今日世界上好多嘅人都仍然係為嗰個嘅一日三餐而奔波，而去拼命嘅去操勞嘅，所以糧食係好重要我哋今天可能即係我哋，但係其實我哋都係要食嘢，係咪？即使你唔食麵包，唔食飯，你都會食其他嘢。嗰啲都係你個生命個基本嘅需要。你唔食嘅話，餓佢3日7日，可能你真係唔會起唔到身嘅，即係唔會起到身嘅。所以糧食係生命基本嘅需要。當耶穌講呢個嘅事情嘅時候，大家都知道呢樣嘢。咁耶穌行咗5餅2魚之後，咁見得跟住好多人跟住佢咧，係咪？因為哇有嘢食喎，聽完耶穌報道會仲有嘢食喎，呢個真係何等係嘛？即係喺當時嚟講，即係糧食係咁重要嘅，冇嘢食咁原來聽耶穌嘅報道會，聽完之後包食嘅喎，咁梗係嚟啦，係咪？好多人都跟隨佢，擁住佢，但係耶穌就退去咗咁樣，跟住就發生咗耶穌離開嘅事件啦，即係喺海面行走嘅事件。跟住咧就開始即係好多就發生咗啲嘅議論，因為耶穌講到生命嘅糧嘅事情咁樣。其實就講到瑪拿嘅事件。咁呢個瑪拿事件，可能大家如果想要清楚瑪拿係咩咧，咁你去睇翻舊約嘅出埃及記，即係以色列人出咗埃及之後，佢喺曠野裏邊冇嘢食。咁神就降咗瑪拿，咁呢個就係嗰個嘅瑪拿事件。對當時呢個瑪拿事件對以色列人講係一個好重要嘅事件，一個好重大嘅事件。佢哋不斷嘅，因為呢個係神喺曠野裏邊賜俾佢哋生命所需嘅糧食，以至佢哋可以喺曠野過咗40年。咁呢個就係瑪拿。咁當然，咁我哋詳細睇呢個耶穌宣告我係生命嘅糧嗰個嘅真正嘅意思係點樣？好啦，我哋頭先所讀嘅經文當中，從35到59節，我哋將佢分3個部分嚟睇。我哋先睇約翰福音嘅6章35到40節。咁耶穌就開始即係響好多人即係耶穌行完5餅2嘅神蹟，跟住佢退去咗之後，咁海面行走嘅事蹟，跟住翻嚟又見到跟住耶穌就喺個會堂裏邊同人講啦。好多個會眾當中，其實成班人嘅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心思，有啲係要嚟到繼續睇神耶穌要行神蹟，可能有嘢食啦，有啲可能係嗰啲法利賽人文士要攻擊耶穌嘅，有啲可能真係相信即係耶穌嗰個就係要嚟嘅彌賽亞要拯救佢哋嘅。咁喺呢班人當中，耶穌開始就即係好多嘅同佢哋好多嘅議論辯論啦。咁佢講到瑪拿，咁耶穌就開始喺35節開始講，因為之前嗰啲以色列人就話即係你係即係以前我哋嘅祖先有瑪拿食，你係點樣可以俾到我哋天上嘅糧咧？咁樣咁耶穌就話我就係生命嘅糧，到我嚟嘅必定不餓，信我嘅永遠不渴。呢個就係耶穌開始宣告我就是生命嘅糧。佢呢度耶穌講我是咧，其實如果佢面對嘅觀眾群眾裏邊以色列人，佢應該好清楚嗰個我是係佢哋會聯想起啲乜嘢。當耶穌話 I am 咁樣 ，I am the bread of life， 即係佢話我係生命嘅糧嘅時候，佢呢個 I am 用嘅咧，我是咧即係記唔記得？摩西喺曠野即係喺嗰個嘅荊棘堂中遇見神嘅時候，佢問佢係邊個係咪啊？問佢名，神佢話咩啊？我是自有永有嘅。呢個就係我是，即係佢會好快聯想起，當耶穌話我是嘅時候，佢用嘅詞就係當時神嘅我係自有永有嘅。所以呢個就讓佢哋睇到喺當中耶穌宣告，其實就係神嗰個嘅獨有嘅嗰個嘅位格，我就係生命嘅糧。跟住佢話：我到我這裏來嘅必定不餓，
信我嘅永遠不渴。呢度生命嘅糧，佢呢度生命嘅糧就係糧嘅本質就係生命。其實呢個就係講緊佢耶穌，佢就係以前曠野嘅時候，神賜俾你嗎哪，有糧食可以食，你哋唔會肚餓，唔會即係可以會有飽足，跟住響曠野40年。但係今天神所賜嘅就係我自己，我就係嗰個生命嘅糧，即係神所賜嘅耶穌自己，佢就係嗰個生命嘅糧。而佢話到我呢度嚟嘅必定不餓，信我嘅永遠不渴。即係話耶穌就係強調嘅，佢係神所差遣嘅，能夠真正滿足人個靈魂飢渴嘅唯一嘅源頭。信佢嘅人必定唔會飢餓，必定永遠唔會乾渴。所以耶穌喺呢度講到佢第一個宣告我係生命嘅糧嘅時候，佢哋開始就去思想起，因為佢哋從嗰個嘅5餅2魚，耶穌係俾佢哋有嗰個嘅身體嗰個供應。但係當佢哋耶穌話，其實我就係神所賜嘅嗰個嘅嗎哪，嗰個嗎哪只係個預表。以色列人喺曠野食咗嗎哪，最後都係要死喺曠野裏邊。但係耶穌話：我係生命嘅糧，我係神所賜嚟到嘅，而到我呢度嚟嘅係食咗之後一定唔會餓，信我嘅永遠都唔會渴。所以呢度講到耶穌嗰個嘅佢嗰個本身嗰個位格嗰個獨特性，同埋嗰個嘅係一個真係從神而嚟嘅。佢呢度話：凡父所賜給我嘅人，必到我這裏來；到我這裏來嘅人，我總不丟棄他。佢之前耶穌講，佢話佢同我之前我對你哋説過，你哋已經睇見，仲係唔信。即係話耶穌之前行嘅5餅魚嘅神蹟，佢係做咗好多嘅神蹟，佢哋跟隨佢，佢哋唔係因為佢即係信佢係神差嚟嗰個嘅，而係只係因為佢可以行神蹟，可以賜食物，係咪？今年其實好多人跟隨耶穌，可能都係話，因為神佢可以賜俾我哋有我哋嗰個嘅生活嘅所需。好多認識耶穌嘅人，其實好多人可能都係停留喺嗰個嘅，因為神俾我好多嘅祝福。其實世界上好多人拜神咧，可能都因為嗰個神可以庇佑佢好多嘅咩家宅平安啊，即係好多嘅兒女聽話。人所要嘅即係出邊睇得到，無論係我哋嘅身體嗰個需要，嗰個家庭嘅需要。但係好多時候佢需要係嗰個嘅嗰樣嘢，但係真正相信嘅係佢俾到佢嘅祝福，而唔係真正相信賜福嗰個人。所以但係耶穌講佢話：到我嚟，凡父賜給我嘅人，必到我這裏來；到我這裏來嘅，我總不丟棄他。即係話耶穌話，其實每一個嚟到我哋面前信靠嘅，其實係父神早已經預備好嘅。而當佢哋嚟到嘅時候，我係唔會丟棄佢哋。喺呢度耶穌俾到我哋個好大嘅保障係點樣㗎？即係原嚟每一個到耶穌面前嘅，其實都神已經係安排好咗。其實唔係我哋去尋找神，唔係我哋去尋找耶穌，而係神早已將我哋安排喺一個嘅裏邊，讓我哋能夠認識主耶穌，接受主耶穌。所以好多時候，當我哋睇到我哋個信主嘅經歷之後，我哋睇到先發現，唔係話我哋人去尋找，或者我哋咩，可能係我哋真係喺嗰個境況裏邊，我哋喺一個好無助嘅境況裏邊，喺一個好低落嘅境況裏邊，喺個困難患難當中我哋尋找耶穌或者尋找教會嘅幫助神耶穌拯救咗我哋，我相信咗佢。但係當你再回顧去睇嘅時候，其實係神已經安排咗喺呢段嘅喺咁嘅時光裏邊，喺咁嘅機會裏邊，讓我哋去認識主耶穌，接受主耶穌。所以呢個耶穌話，佢話，因為我從天上降下來，唔係按我哋自己嘅意思行，乃係要按我那差我來者嘅意思行。差我來者嘅意思就係他所賜給我的，叫我一個也不失落，在末日卻叫他復活。即係話每一個嚟到主耶穌面前嘅，都係神所賜嘅。耶穌話一個都唔會失落，響末日卻叫他復活。因為我父嘅意思係叫一切見子而信嘅人得永生，並且在末日我要叫他復活。所以耶穌講到呢度，
從生命嘅糧去講到永生，講到復活，呢個當時係一個好震撼嘅一個嘅説話，因為呢個係顛覆咗當時佢嘅聽眾裏邊嗰種嘅頭腦嘅想法，因為喺聽眾裏邊佢哋可能覺得耶穌都係一個先知，都係一個行神蹟可以餵飽我哋嘅，耶穌都係可以做好多嘅嘢，或者可能佢會顛覆當時羅馬嘅政權，將我哋以色列人從羅馬嘅轄制裏邊去釋放出嚟咁樣。但係當耶穌呢度講，佢話我係生命嘅糧，到我嚟嘅必定不餓，信我必定不渴。跟住佢話神所賜俾我嘅，我叫佢哋一個都唔會失落，在末日卻叫他復活。即係呢個係一個當時一個好大嘅震撼，一個嘅係顛覆咗佢哋所有聽眾嗰種嘅思維。可能今天我哋都係，今天我哋信耶穌嘅時候，可能因為我哋因為喺患難裏邊，神讓我哋脫離嗰個嘅苦難，我哋得咗拯救。但係我哋或者我哋嗰喺個困難裏邊被解決咗，即係解決咗個困難，神幫助我哋走出呢個困難。但係我哋有冇再諗深一層？其實耶穌講嘅，我就係生命嘅糧，到我呢度嚟嘅必定不餓，信我嘅永遠不渴。即係話神耶穌佢自己就係成為嗰個嘅嗎哪嗰個糧食，讓我哋嘅生命嗰個需要係可以補足嘅。你有生命嘅糧，即係話呢個糧食係每一個都需要嘅，唔係淨話有錢人冇錢人，係每一個都需要嘅。而耶穌就係嗰個生命嘅糧，係俾每一個嘅。所以信耶穌唔需要話因為我可能仲未做得夠好，可能我仲要努力，或者可能等我而家仲唔得閒，我可能要退咗休先信咁樣。但係其實你知道，每一個都係需要呢個生命嘅糧，正如我哋每一個都需要嗰個嘅糧食一樣。所以耶穌話：我就係生命嘅糧，到我呢度嚟嘅必定不餓，信我嘅永遠不渴。咁呢度好啦，呢個就係耶穌喺呢度嘅宣告。我哋所需要做嘅就係信靠同埋接受。當繼續講落去嘅時候，啲猶太人因為耶穌話我係從天上降下嚟嘅糧，就私下議論佢。呢個唔係約瑟嘅仔咩？耶穌咩？佢嘅父母我哋都認得㗎。佢點解話我哋係從天上降落嚟嘅咧？咁即係好似佢響耶穌響嗰個嘅長大嘅周圍個環境，個個都識佢嘅，識佢嘅父母，識佢啲啲兄弟咁樣。即係呢個就喺我哋當中長大，好似我哋鄰居嘅兒子一樣咁樣。咁佢話佢從天上降落嚟嘅，咁呢個就好似不可思議咁樣。咁耶穌就回答佢哋話：你哋唔好議論，若不是差我來嘅父吸引人，就沒有人能到我這裏來的。到我這裏來的，在末日我要叫他復活。即係話耶穌再一次講，佢話原嚟如果唔係我父吸引你哋，冇人到我呢度，到我呢度嘅喺末日我要叫佢復活。跟住佢下邊再繼續講，佢話：我實實在在告訴你們，信的人有永生。我就是生命嘅糧。你們嘅祖宗在曠野吃過嗎哪，還是死了。這是從天上降下嚟嘅糧，叫人吃了就不死。我是從天上降下來生命嘅糧。呢個就係繼續佢講到，佢話我係嗰個生命嘅糧，信嘅人有永生。佢講到係當呢個生命嘅糧，你相信之後，你會有永生。即係相信同埋永生係一個嘅連結，係一齊嘅。即係如果你唔信，你唔會有永生。信嘅人有永生，永生係可能有人話係咪永遠嘅生命？就好似以前秦始皇係咪？佢要長生不老藥，要去揾好多嘅術士啊，揾好多嘅人去尋找嗰個長生不老，要坐喺度統一嗰個嘅佢嘅王國一樣。呢度嘅人個生命喺我哋嘅身體裏邊，其實我哋嘅身體我哋都知道，可能好似摩西話，你平時可能有70歲，強壯可到80，可能有啲人活到100幾啊，有啲人好似咩嗰個嘅記錄，有啲人活到116咁樣，最大年紀有啲，但係嗰個嘅身體係總會過去。咁信嘅人有永生，呢個永生係乜嘢咧？咁呢個就係嗰個嘅
屬靈嘅生命。人唔單單係個身體，身體會過去，但係人係有靈魂嘅，係咪？我哋每一個都知道人係有靈魂啊。身體一個出邊嗰個嘅軀殼，但係人我哋係有靈魂，所以我哋係有靈嘅活人。我哋有思想，有嗰個嘅有靈，有嗰個嘅良知，有良心。所以佢呢度信嘅人有永生，嗰個永生唔係嗰個嘅人嘅長生不老，就好似秦始皇要尋找個肉體個即係個長生不老。但係嗰個其實長生不老喺當中有個思想，其實人都係想希望有嗰個長生有永生嗰種嘅渴望，因為死亡實在係一個好大嘅威脅。死亡嚟講對每一個都係個威脅，係咪？無論喺任何嘅時候，死亡係一個好大嘅威脅，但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要面對嘅。所以當佢呢度講話信嘅人有永生，佢呢度好多人都係當時係唔會明白嘅。但係呢個就係好大嘅一個嘅奧秘喺當中。但係其實呢個又唔係奧秘，因為當你知道嘅時候，你知道人嗰個嘅靈魂，人個靈魂去到當我哋嘅離開我哋嘅肉體，喺呢個生命裏邊嘅時候，我哋靈魂去到邊度？呢個就係嗰個嘅。你要面對死亡嗰個時候嗰種嘅，你知道你要去邊度。所以當耶穌話信嘅人有永生，當我哋信耶穌人，我哋知道我哋死亡唔係一個最終嘅一個嘅終結，而係一個同神一齊響樂園裏邊之後，耶穌話要復活，我哋嘅身體會復活嗰種嘅一個嘅盼望。呢個係一個嘅。喺嗰個嘅耶穌講到呢個就係一個永生嘅應許，係我哋每一個人喺當中，每一個社會嘅階層，每一個嘅年代裏邊，其實人都係要去面對死亡嗰個嘅威脅嘅時候，所以思想嘅。當呢度佢耶穌話信嘅人有永生，原來相信耶穌、接受耶穌，因為佢就係嗰個生命嘅糧。我哋知道就係有永生嗰個嘅應許，呢個係連結埋一齊嘅。因為耶穌就講得好清楚，我係從天上降下嚟生命嘅糧，信我嘅人係有永生。咁呢度猶太人就話：呢個就因為佢哋以前係食過嗎哪噶嘛，佢因為講到嗎哪，咁佢耶穌話：你嘅祖宗，我就係生命嘅糧，你嘅祖宗食過嗎哪就係死咯。但係呢個係從天上降下嚟嘅糧，叫人吃了就不死。呢個就係一個對一個嘅嗎哪同埋嗰個耶穌佢呢一個嘅對比，因為其實當耶穌嚟講糧食嘅時候，當以色列人講到嗎哪嘅時候，佢就好快咁聯想起以前嗰個出埃及記嗰度。咁好啦，佢呢度耶穌喺51節佢話：我係從天上降下來生命嘅糧，人若吃這糧就永遠活着。我要所賜嘅糧就係我嘅肉，為世人之生命所賜嘅。原來發覺呢度係好難理解嘅，當時因為佢之後講嘅吃我嘅肉同埋喝我嘅血，我相信大家如果就響個字面意思覺得好似血淋淋係咪啊？我記得有個姊妹講都問過佢話：哇，即係耶穌講嘅嘢都好難理解嘅喎。但係如果我唔知道你響鄉下長大，響耶穌個年代，如果你見到啲人劏羊啊、劏牛啊、劏雞啦，其實都係血淋淋嘅，即係但係可能我哋響我哋嘅思想裏邊，喺我哋嘅城市裏邊，可能我哋冇去picture， 冇去聯想到，因為我哋唔會見到，我哋所睇到嘅食物已經係 pack 好晒好乾淨，我哋去超市買嘅肉全部係清理好晒，全部整乾淨，整得好整齊，我哋唔會聯想起呢樣嘢。但係當耶穌講到佢話我要賜嘅糧就係我嘅肉嘅時候，大家好似當時猶太人都覺得咩嚟㗎？你嗰啲肉可以食嘅咩咁樣？即係原嚟當我哋用我哋嘅眼光所睇嘅嘢去睇嘅時候，我哋就會好似覺得一個血淋淋嘅畫面，好似不可思議。但係如果你再繼續睇最後嘅時候，佢耶穌講話呢個係屬靈嘅事情，呢個係屬於生命屬靈嘅事情。咁呢個係喺嗰個嘅下邊嗰度講到。咁好啦，咁佢呢度講到佢話我要所賜嘅糧就係我嘅肉。其實耶穌佢自己就係人嗰個生命嘅供應，佢自己喺身體上嗰個擺上咧，喺十字架上嗰個嘅救贖咧，就係已經係嗰個佢肉。當我哋接受咗佢，
承認接受佢係我哋響生命響十字架上所成就嘅救恩，呢個就係嗰個嘅佢嘅肉，就係因為佢將佢自己嘅身體獻上，呢個就係接受佢嘅食佢嘅肉，佢嘅血就係響十字架上所流出嘅寶血所成就嘅救恩，呢個其實都係意思都係一樣嘅，食我嘅肉飲我嘅血都係一樣嘅，都係響耶穌響十字架上嗰個嘅救贖嘅成就。當我哋願意相信嘅時候，願意接受嘅時候，呢個就係吃佢嘅肉飲佢嘅血啦。咁好啦，呢個係嗰個嘅嗎哪嗰個嘅對比啦。咁即係話，因為佢講以色列人講到嗎哪，咁佢話嗎哪嗰時響以色列人響曠野40年食咗嗎哪，但係佢最後都會死咗。但係耶穌係從天上降下嚟嘅糧，佢話佢食咗之後永遠活着。呢個就係58節呢度講到嘅。咁好啦，第三樣嘢嚟到講到啦，佢耶穌繼續就去講落嚟，猶太人就喺度爭論啊，呢個人點可以將佢嘅肉俾我哋食咧？咁樣，咁耶穌就話：我實實在在嘅告訴你們，你們若不喝人子嘅肉，不喝人子嘅血，就沒有生命在你們裏面。吃我肉、喝我血嘅人就有永生，在末日我要叫他復活。所以原來係要食耶穌嘅肉、飲耶穌嘅血就有永生。呢個就係話，當你接受咗耶穌喺十字架上嗰個嘅犧牲、流嘅血、寶血所成就嘅救恩嘅時候，當你願意相信、接受、你信靠佢嘅時候，你就有永生。在末日我要叫他復活。原來呢個復活係真實嘅事件。當我哋我哋所尋求嘅永生，雖然我哋嘅肉體短短幾十年過去咗，但係當我哋喺樂園裏同神一齊，喺末日嘅時候，耶穌再嚟嘅時候，我哋係會復活，我哋嘅身體係會重新嘅復活，可能唔係我哋而家所見到嘅樣，但係呢度耶穌講得好清楚，在末日我要叫他復活，我嘅肉真是可吃的，我嘅血真是可喝的。吃我肉、喝我血嘅人常在我裏面，我也常在他裏面。當你睇到呢句說話嘅時候，你會唔會發覺好熟悉？係你會諗到啲咩啊？就係葡萄樹同枝子，其實常在我裏面嘅，我也常在他裏面。呢個係一個聯合，一個當你食耶穌嘅血、食耶穌嘅肉、飲耶穌嘅血，就好似常在佢裏邊，我哋也常在他裏邊，係一個同基督聯合。一個屬靈嘅聯合，一個合一。其實今天我哋嘅聖餐，我哋會唔會睇到？當我哋嘅聖餐嘅時候，我哋每一個主日，每一個嘅月嘅頭一個主日，我哋都會有嗰個嘅聖餐。當呢個聖餐嘅時候，係一個紀念耶穌喺十字架上所獻上嘅佢嘅身體所流嘅寶血。其實就係呢句説話。吃我肉、喝我血嘅人常在我裏邊，我也常在他裏邊。其實聖餐就係如果你睇哥林多前書11章23到26節嘅時候，就係主耶穌被賣嘅那一夜，即係保羅寫嘅。主耶穌被賣嘅那一夜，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說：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飯後他一主要拿起杯來，說：這杯是用我哋血所立嘅新約。你們每逢喝嘅時候，要如此行，來紀念我。其實你們每逢吃這杯餅、喝這杯，就係宣告主嘅死，直到他來。每個月嘅頭一個主日，我哋所守嘅聖餐，就係紀念耶穌喺十字架上獻上佢嘅身體所流嘅寶血。其實當耶穌講呢個説話嘅時候，吃我肉、喝我血嘅時候，其實可能佢未必講到係到聖餐，其實都係一個預表，以至我哋今天我哋守聖餐嘅時候，我哋再一次想，我哋吃嗰個餅、喝嗰個杯，就好似吃耶穌嘅肉、喝佢嘅血，以至我哋可以常在佢裏邊，他也常在我哋嘅裏邊。所以一個嘅呢度嘅聖餐，或者呢度耶穌講嘅吃我肉、喝我血嘅人，係一個與基督嘅聯合。因為如果耶穌話，如果你唔吃我嘅肉，唔喝我嘅血，你就唔會有嗰個嘅，唔會同我一齊，你就唔冇嗰個永生。所以呢個就係講到耶穌係生命嘅糧嘅時候，食佢嘅肉、飲佢嘅血嘅時候，呢個係一個屬靈嘅預表。當然如果你用嗰個嘅血，即係字面意思，你就會諗到好似血淋淋。
但係其實好多時候中國人都好中意用一啲嘅嘢嚟一個比喻，係咪？我記得成日睇到一個説話話當佢痛嘅時候，又覺得只係話形容一個人好心痛嘅時候，佢話好似萬箭穿心，係咪？即係形容嗰種嘅疼痛，係咪？即係好似萬箭穿心，當然唔係嗰個真係萬箭穿落你個心度，但係個痛嘅表達。所以好多時候一啲嘅意境，一啲嘅好似屬靈嘅意義，其實你就唔好用嘅字面意思去睇。但係當耶穌咁樣講，其實因為用更多人可以明白呢個意思。所以當我哋睇到話吃耶穌嘅肉，喝耶穌嘅血，你就唔好諗到話咁血淋淋。但係呢個嘅係一個屬靈嘅層面上，就好似我哋經常用一啲嘅嘢去比喻。成日都用啲咩有時啲人講到咩光陰似箭，日月如梭，即係好多嘅比喻啦，用一啲或者好多啲唔同嘅嘢去一個意境去睇到。但係呢個唔單單係呢度唔單單係一個意境，而係真實嘅事件。因為當你真係願意相信接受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所獻上佢嘅身體，所流出嘅寶血所成就嘅救贖，你就係常在主嘅裏邊。主係常在你個裏邊。咁好啦，呢個就係聖餐當中我哋所紀念嘅。去翻頭先嗰度，呢個頭先講咗啦，即係吃人子嘅肉，喝佢嘅血咧，就係憑信心接受主耶穌基督所流血所成就嘅意義，所成就嘅一切。所以兩個都係一樣嘅，係一個平衡嘅，食佢嘅肉，喝佢嘅血，係一個平衡一個嘅意思，都係表示主耶穌響基督響十字架上所成就嗰個救贖。好啦，我哋重新嚟再睇睇呢個整個嘅試下呢度就係最後講到嗰個永生嗰度，我哋重新嚟睇睇，係啦。第三個就係與基督嘅聯合，就係屬靈嘅聯合。咁呢度就講咗啦，這些話是耶穌在迦百農會堂去教訓人講嘅，即係整段嘅説話，從約翰福音嘅第6章嘅從25至26節開始咧，一直到呢度就係耶穌響迦百農會堂教訓人講嘅，即係話當時嗰啲人要跟住佢，係咪因為佢行咗神蹟5餅魚嘅神蹟，佢退去之後，啲人又跟住佢，所以好多嘅會眾裏邊。有信嘅，有唔信嘅，有挑戰耶穌嘅，耶穌就用呢度就講咗佢係生命嘅糧呢個嘅宣告。我哋就去 summarize 下，我哋去重新去再睇下耶穌佢話佢係生命嘅糧。我哋開始諗到上星期我記得上星期蒙牧師蒙傳道所講到佢嘅耶穌佢係咩啊？佢係活水，佢飲咗永遠都唔渴。所以耶穌用所有嘅做嘅事情所講嘅教訓都係好貼地嘅，即係同人嗰個需要係有關，用人容易去明白嘅。咁佢一講到我係生命嘅糧，即係話我哋日體每個人都需要呢個嘅糧食，每個人都需要。但係我哋可能平時我哋生命嗰個嘅需要係好基本嘅，但係我哋嘅生命身體嗰個需要，我哋食咗，我哋每日都要需要食，直到我哋嗰個身體嗰個嘅終結。但係耶穌係生命嘅糧，而佢食咗係永遠都唔會餓，佢係永遠都唔會飢渴。所以當我哋接受咗耶穌響佢嘅為我哋所成就一切，當你接受嘅時候，當你真正佢就會滿足你嗰個心靈個需要。信靠嘅人必不飢餓，永不飢渴。佢耶穌喺呢度。係呼籲用人嘅人信心去回應佢嘅宣告。我知道當人我尋日都同Michelle 老師傾偈，就講起一個有啲人嘅年輕人，佢喺今日嘅裏邊，其實佢真係好多人都唔知道佢所需要啲咩，佢需要好多嘅嘢。我哋今日見到好多年輕人，佢哋都係拼命嘅去尋找，有時但係佢哋唔知道啲咩嘢。我記得牧師上個星期講，佢話人心裏面有個洞，係咪有個需要嘅空洞，係會尋找好多人去填補，但係好似咩都填唔滿一樣。你覺唔覺得啊？即係當我哋需要要攞好多嘅嘢去填我哋自己嘅時候，填個空洞，可能我哋追求要錢啦，
要名利啦，要嗰個嘅地位啦，有好多去填，但係永遠好似填唔滿一樣。可能一時嘅嗰樣嘅嘢，可能滿足你今日、聽日、後日，可能下星期你已經滿足唔到啦。就好似人哋話，錢好似永遠都賺唔夠一樣。即係當然嗰個嘅需要，你用其他嘢去填嘅時候，永遠都填唔滿。就好似其實我哋人嗰個嘅生命嘅需要，可能你覺得我哋真係需要嗰個嘅糧食，我哋可能真係需要親人嗰個嘅愛護，我哋需要家庭嘅溫暖，可能我哋需要工作裏邊去覺得我哋有價值，可能我哋需要嗰個嘅社群嗰個嘅支持。但係其實呢啲好多嘅嘢，當你有嘅時候，你會繼續嘅，好似不斷嘅去填，永遠都好似填唔滿一樣，好似下邊有個窿喺度不斷咁跌落去。但係耶穌話：我就係嗰個生命嘅糧，信我嘅人係永遠都唔會餓，你係永遠都唔會飢渴嘅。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承諾，一個嘅宣告同埋承諾。當我哋每一個我哋再去回想嘅時候，如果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係用其他嘢去填滿我哋嗰個嘅渴求嘅時候，好似永遠都唔足夠。但係當我哋將耶穌放喺我哋心裏邊，係我哋第一位，係我哋嗰個追求嘅時候，我哋會就好快會滿足，因為有主係會有喜樂有滿足。但係當你要去追求其他嘅嘢去滿足我哋嗰個飢渴嘅時候，好似永遠都唔飽，永遠都好似好頸渴一樣。所以當你願意去信靠去接受佢嘅時候，我相信你嗰個心裏嘅需求係會真係會好快會滿足，你唔會再飢餓，唔會飢渴。我就發覺好多時候，我哋班9年嘅青少年啦，佢嘅生命裏邊好多嘅追求或者好多嘅需要，但係我相信我好渴望就係當佢哋得着主耶穌嘅時候，我相信佢哋嗰個嘅生命嗰個嘅渴求係會被滿足，以至佢哋知道佢哋係唔會再飢餓，唔會再乾旱。當佢哋唔會再去尋找響其他人眼中嗰個價值，因為其實佢響神裏邊係最有價值嘅。所以我哋每一個嚟到神面前嘅，我哋神其實唔單單餵養我哋嗰個物質上個需要，係咪？神話主耶穌話：天中嘅飛鳥，天父都看顧，何況係我哋天父嘅兒女咧？佢一定會滿足。佢唔單單滿足我哋肉體嘅需要，佢更加係會滿足我哋屬靈嘅需要，我哋嘅靈命嘅需要。因為佢就係耶穌，就係嗰個生命嘅糧食。跟住佢話：信靠嘅人有永生。原來每一個人每一個年代，每人尋找嗰個永生嘅時候，喺主耶穌呢邊就可以 fulfill， 就可以得着，因為佢就係從天上降下嚟生命嘅糧，信嘅人就永生。所以呢個就係永生嘅應許。今天當你信靠耶穌，接受耶穌成為你嘅個人救主，你生命嘅主嘅時候，你就得着呢個永生。當我哋嘅肉體可能幾多年過去，但係我哋知道末日我哋有復活，我哋再同神一齊，同耶穌一齊享受嗰個天上永遠嘅榮美。咁好啦，呢個就係主耶穌喺十字架上嘅救贖，就解決咗人類所有嘅罪同埋死亡嘅終極問題。呢個就係信同永生嘅關係啦。第三樣嘢，當佢耶穌話你要吃我嘅肉，喝我嘅血，就係一個以基督嘅聯合。呢個係屬靈嘅聯合，就好似我哋每個星期每個月守聖餐，我哋係象徵同基督嘅聯合，領受佢嘅救贖。呢個係不斷嘅，我哋去唔單單係紀念主耶穌喺十字架上所成就嘅一切，更加多嘅係我哋不斷係住喺佢裏邊，以至佢都喺我哋嘅裏邊，以至我哋喺當中嘅時候，我哋嘅心靈嘅飢渴得着滿足，我哋得着嗰個生命嘅糧。今天我哋每一個坐喺呢度嘅，我唔知道你哋有冇未信主耶穌嘅。如果你仲肯尋找好多嘅嘢去填滿你心裏嘅需要，我相信你生命每個人生命嘅當中好多嘅需要，呢個係無可否認嘅，係咪？我哋嚟到一個嘅呢個嘅美國呢個地方，我哋多數90%都係移民，係咪？我嚟到，我哋要適應呢個環境，適應呢個語言，適應呢個文化，我哋有嗰個嘅生活嘅需要，有家庭嗰個嘅心靈嗰個。家庭嗰個溫暖嘅需要，或者有一個社群嗰個嘅
一個支持系統嗰個需要，人係需要社交，係咪？我哋每一個都有需要，但係當你可能營役咁揾好多嘢去填呢個嘅需要嘅時候，你發覺好似永遠都唔會滿足。但係當你得着主耶穌嘅時候，你得着所有嘅滿足，因為佢就係生命嗰個糧。當你願意信靠同接受佢嘅時候，你係永遠都唔會餓，永遠都唔會渴。而且當你信靠嘅時候，你有永生嘅盼望。末日我哋會有復活。秦始皇嘅長生不老，我哋喺主耶穌裏邊係可以得着嘅，因為在末日我哋會復活。而且我哋不斷嘅同主耶穌喺嗰個嘅靈裏嘅聯合合一，而至我哋不斷嘅要喺佢嘅活喺佢嗰個嘅永生嘅應許當中，同埋嗰個福氣唔單單喺我哋物質上嘅，而係我哋嗰個心靈上嗰個嘅永遠嘅滿足，以至我哋知道佢唔單單係我哋物質嘅供應者，佢係我哋永生嘅供應者，佢係永活嘅救主。所以主耶穌不斷嘅去邀請人，用信心領受佢就係生命嘅糧呢個嘅真理，而且透過佢同佢有聯合得做永生。我唔知道如果你未相信耶穌，未接受耶穌成為你嘅個人救主嘅話，你願唔願意去接受呢個耶穌呢個生命嘅糧，以至你嘅生命裏邊可以得着呢個飽足，係永遠都唔會餓，永遠都唔會渴，以至你可以喺呢個短喺世上嘅幾廿年當中，你不但喺呢度已經得着呢個嘅滿足，而且你仲有嗰個永生嘅盼望，因為耶穌應許過到末日我哋一齊嘅喺當中復活。所以呢個就係約翰福音裏邊第6章，耶穌係一個宣告我是生命嘅糧喺當中所帶出嚟嗰個嘅意義。盼望我哋每一個相信嘅人，每一個喺主裏邊以基督聯合人，不斷去紀念我哋喺主裏邊，我哋喺守聖餐嘅時候，我哋知道我哋吃耶穌嘅肉，喝耶穌嘅血，就係同佢聯合。所以你唔單單係喺聖餐去紀念，你每日你睇聖經神嘅話語你紀念主耶穌嘅時候，呢度都係與主不斷嘅去聯合。以至你喺當中嘅時候，你對嗰個嘅實在，你對佢呢個生命嘅糧係不斷去滿足我哋嗰個屬靈嘅需要。即係人一日食3餐係咪？我哋都要或者係有啲人2餐。所以耶穌呢個生命嘅糧，當我哋每日喺屬靈嘅奔跑呢條道路嘅時候，你都需要呢個生命嘅糧，每日喺佢嘅話語當中去餵養我哋嘅靈命，以至我哋嘅生命係不斷與佢哋連結，就好似葡萄樹同枝子一樣。我哋一齊禱告。真愛主耶穌，我哋再一次多謝你，因為你話過你就係嗰位生命嘅糧，以至信靠你嘅人永遠都唔會飢餓，永遠都唔會渴。主啊，我哋再一次多謝你，你嘅應許係何等嘅寶貴，又何等嘅實在。其實我哋每個人生命當中都經歷咗嗰種份嘅實在，因為我以前都係陷喺罪惡當中嘅時候，你救贖咗我哋。當我哋願意嚟到你面前，我哋信靠你，其實都唔係我哋去嚟到你面前，而係神將我哋帶到你嘅面前，喺你嘅旨意當中嘅時候，我哋得着嗰份嘅應許，我哋心靈係被滿足。主啊，我哋知道我哋嘅生命嘅需要，你唔單單餵養我哋嗰個身體嘅需要，你將你嘅話語賜俾我哋，你將聖靈賜俾我哋，以致我哋每日可以得着嗰個屬靈嘅餵養。主啊，我哋知道在末日我哋一齊，你叫我哋一齊嘅復活，我哋有呢個永生嘅盼望係何等嘅寶貴。主啊，呢個係好多人夢寐以求嘅，連秦始皇都尋找嗰個長生不老，但係喺主耶穌裏邊，我哋可以得着呢個永生嘅盼望。以至我哋知道，雖然我哋在世短幾廿年過去，但係我哋知道我哋有嗰個末日復活嗰個盼望，因為喺你裏邊有永生，呢個你就係你嗰個應許。求你繼續幫助我哋。如果仲未相信你嘅人仲未願意承認主耶穌你係佢嘅救主，但係佢哋心裏能夠係被你去感動，你願意帶到佢哋嚟到呢度。主啊，我相信呢係你嘅美意，以至佢哋能夠話真係真正嚟到你面前，願意信靠你，接受你成為佢哋生命個主，以至可以得着呢份生命嘅糧，讓佢哋生命當中真係可以填滿佢哋，可以得着飽足，永遠不飢渴。我哋再一次多謝你，俾我呢個咁美好嘅福氣同埋應許，幫助我哋一個單純嘅信心去依靠你，讓我哋嘅生命裏邊真係不斷嘅去靠着你，可以
全力以赴、全然信靠，而別人睇到我哋時候，去羨慕我哋，想得着呢份生命嘅糧，就好似當時你喺度講話，你要賜俾呢個糧食，食咗之後永遠唔飢餓一樣。人要渴望得着。今天我哋知道係如何得着嘅途徑，所以我哋今天要緊緊把握呢個機會，都讓人更多嘅，特別係我哋身邊嘅親人、朋友、未信嘅家人，求主幫助，讓佢哋每一個都能夠係得着呢份生命嘅糧，以致我哋嘅生命裏邊係永遠都唔會飢渴，唔會飢餓。我哋再一次多謝你，求你帶領我哋每一個，讓你嘅生命喺我哋嘅裏邊常住，我哋嘅生命都可以活出你嗰個榜樣。我哋再一次多謝你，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阿門。